台上廣播地帶。大家好，我係小小科學家劉柏謙，歡迎嚟到科學小知識。今日我哋會玩一個浮浮沉沉嘅挑戰。究竟有啲咩係沉咩浮嘅呢？我哋一齊開始做實驗啦。今日我哋會用嘅嘢又係石頭啦、乒乓波、鎖匙、積木、兜。我第一個試嘅係積木。究竟積木會浮定係沉嘅呢？等我而家擺落去水入邊先。好嚟，佢浮咗喺水上高呢個積木。第二個我想試鎖匙，究竟鎖匙係浮定係沉嘅呢？我而家會擺入去水入邊。好嚟，哇！佢沉咗喺水底度喎。第三樣我要攞個乒乓波放佢入去啦。好，擺啦。放咗入去呢個乒乓波咧係浮嘅，等我試下個乒乓波睇下撳唔撳到落水底度先。我而家撳啦，呢個乒乓波都係浮嘅喎，唔係沉嘅喎，佢都會浮翻上面嘅。第四個最後一個我要擺個石頭落去水，哇！原來呢個石頭係沉嘅，浮唔到上水面。乒乓波同埋積木比同體積嘅水密度低，咁佢哋就可以浮噶啦。而石頭同埋鎖匙，佢比同體積嘅水密度高，咁佢就會沉咗落水底啦。呢個實驗得唔得意呢？你哋返屋企都玩下呢個實驗啦。今日嘅小小科學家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